叫埋3月翻嚟。啊，不過佢話好似禮拜幾啊？有冇見過啊？佢有冇話幾時翻嚟？咩？哦。Henry，要求如果個快攻喺後半場壓咗球波，前面跟住要做一球單攞，一球單攞，只一球單攞。明白？好，好，去。
你錄到啊？你記唔記得阿邊隊嘅？你話俾佢聽。OK， 跟住，頭先阿邊做咩啊？首先佢做係輕安，你又做叻，跟住做咗動作去做，跟住呢個人你要兜底，兜唔底㗎，做個邊動，即係翻下氣，呢個係呢一度。製咗個距離差俾阿輝，阿輝亦都喺呢個時候把握到一個好嘅機會。OK， 呢個第一。第二樣嘢跟住，呢個波。好啦，我有兩樣嘢，等陣兩樣嘢大家打嘅過程嘅路上。第一，阿輝喺度，嗰個攞去個波，阿輝換晒，阿輝成手嘅，我一定要俾佢，冇咩踢我㗎啦。如果你係已經係完咗就話明白。但係如果俾人關注咗嘅過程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後面睇。第二樣嘢，如果佢哋嘅過程嘅時候，唔好諗咗做聽落嚟，你照帶落嚟，睇下唔俾我，然後單打，啱啊，好啦，跟住你先嚟到，就唔好亂到老遠嚟到呢邊。你如果對住阿俊人，我知道你聽波，我仲封你條路，你明唔明我想講咧？一封你條你就瓜柴㗎啦。你明唔明我想講啲咩啊？明唔明白？呢個係非常好啦。由快攻嘅過程嘅時候，跟住第一下將個波咩波咧？俾運球喎，我又過唔到個點啊？係搏佢咯，cut 中間，再俾佢曲前。你明唔明我想講啲咩啊？唔好諗住呢邊。咁當然呢一直個波見到前面空咗嘅話，就係攞巴士嘅 sense 就唔得，你邊cut中，箭頭已經跑咗去啦，個波嚟到呢邊嘅，咁你咪嚟出翻嚟呢一度咯。OK， 好 ，let's go，好追。你兩個做咩？爭兩隻啊！你呢件衫係咩？你嚟。
好似咁長應該將呢個情況做嚟做啊！真係要，計漏一條腰。我條腰得咁多嘅人，我條腰得咁多嘅人，真係唔係得波牌。
仔試一試，因為爭輸咗。
Michael 準唔準嘅呢度啲分？頭先你嗰球同阿桑，你帶埋個波過去。